實有啲老話就係保險最好就係冇用。火災之後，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嘢咧？住家係咪有佢自己特別嘅保險嘅咧？萬一呢個單位係政府，又或者係已經完咗工嘅話，咁呢個保險係冇噶咯喎。哇！買保險啊，燒咗個地方啦，跟住你就揾到錢啦。呢個 statement 係啱定唔啱嘅咧？火災之後，若果又買到家居保險啦，或者任何嘅保險啦，嗰個要 claim 嘅次序係應該點樣咧？香港尋日發生咗件大事情，但係責任誰屬咧？我冇資格講，亦都唔喺度講啦。咁巧，因為小弟最近都發生咗件火災，咁所以我想分享下我點樣去處理，特別係有買保險嘅情況之下，點樣去進行呢個索償，同埋你嘅思路應該點樣去做。呢一條片絕對唔係賣保險嘅，因為我亦都唔相熟，只不過我係想分享一下，若果你有買保險嘅時候，應該點樣去做。而若果你冇買保險呢，亦都可以考慮下有冇需要啦。咁我而家馬上去片。大人行上次火災咧，咁好彩我哋有買保險，咁之後咧係有一位保險嘅朋友咧係幫我跟進，咁我而家就打電話俾佢了解一下保險嘅細節先。喂 ，Hello Perry 兄。喂，係啊，等陣。咁尋日就發生過大事件啦，咁上次我哋大人行好彩就有買到保險啊，咁有少少問題咧，我想請教你嘅。係，好啊。好嗱，第一題咧就係、假如我哋有買到保險啦，火災之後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嘢咧？可唔可以俾個 step 我啊？嗱，災後咧就心情會淡靜啲啦。最簡單嘅就係、先入屋點算下有啲咩嘢係損失咗嘅，咁慢慢再用列表嘅形式列出損失咗一啲財產係啲咩嘢啦。舉例可能係啲家私嘅，或者係一啲零件嘅，或者係一啲存貨嘅，咁即係一個細明表咁列好咗先。係嘅。如果有買保險嘅，就開始要通知保險公司啦，要開個負責帳嘅檔案，跟住就所有嘅資料就一路供給嗰個檔案啦。咁保險公司就會派公證行落嚟審核下嗰個損失程度啦，同埋如果有張列表咧，就大家容易對住嚟做嘅。我哋通常就好彷徨噶啦。若果有買保險嘅時候咧，應該揾邊一個先咧？保險溝通咧，中介角色就一定要出現嘅。例如你買嘅broker 又好 ，agent 又好，代理又好，經紀又好，咁你要通知佢啦。咁其實作為中介角色咧，就係去幫助個保單持有人同埋保險公司盡快去達成嘅一個完好嘅溝通啦。咁同埋處理一啲旁枝旁節嘅東西啦。如果好似我哋鋪頭就買鋪頭嘅保險啦，咁住家係應該係咪有佢自己特別嘅保險嘅咧？嗱，其實保險就闊嘅，咁我諗住家咧，我用正式嘅名稱先啦。你一個物業有個建築結構啦，咁嗰個通常咧就會係買緊個我哋叫樓殼啦，建築物嗰個保險。咁呢啲如果有做 mortgage 嘅，就按揭嘅話，咁可能按揭嗰間財務公司咧都要求你哋買咗呢一個火險㗎啦。咁呢一度係一部分啦。咁另外你搬入去嘅裝修，你搬入去嘅家私雜物，咁嗰啲咧就通常會係買一張家居險去處理嘅。嗱，家居保險裏邊咧比較複雜少少嘅，佢唔單止保障咗你擁有嘅家私啊、裝修啊、一切嘅值錢嘢啦，咁仲有一啲嘢嘅就係大吉利是，可能有一個火災出現，你唔可以翻去屋裏邊住嘅，咁你要住酒店，咁呢個都會保障到你嘅。家居保險仲有一樣嘢嘅，就係對第三者嗰個問題啦。假如你有盆花擺喺個窗邊，一個唔覺意擁咗佢落樓下，掟爛咗人哋架車，咁呢一個係對第三者嗰個風險嚟嘅。咁如果家居保險咧，都會有呢個第三者責任保險嘅保障嘅。頭先就係講緊你係供緊樓啦，做緊個 mortgage 啦。萬一呢個單位係政府，又或者係已經完咗工嘅話，咁呢個保險係冇噶咯喎。係啊，好多時咧，當供完樓嘅時候咧，好多業主咧都遺漏咗唔去買嗰個樓宇結構嘅保險嘅。好啦，咁啊引申到下一題啦，就係假如就冇保險啦，咁可以做啲咩嘢咧？嗱，假如冇保險咧，以上嘅程序咧，其實應該要自己做俾自己。
佢損失咗啲乜嘢，邊啲可以拯救翻嚟。咁有張列表先啦。再者就係你開始要沉澱落嚟，呢件事嘅起因係因為一啲意外啊，定係第三者造成嘅意外啦。有陣時都係需要一個沉澱嘅，沉澱最好就係寫低佢4個字：事係咩事，人有啲咩人，咩時間，事咩地方，是人是地。你交代得清楚俾自己，其實你就會知道，呢件事係一個意外啊，定係有人需要負上責任嘅。冇買保險又係第三方要需要負上責任嘅話，咁我哋就可以做翻一啲民事索償嘅動作，去索償翻造成呢個意外嘅責任，歸咎嗰個人啦。跟住第三、第四題咧有少少接近嘅， Okay. 究竟保險嘅作用係啲乜嘢啦？好多人話：喂，哇買保險啊，你特登去燒咗個地方啦，跟住你就揾到錢啦。呢個 statement 係啱定唔啱嘅咧？第三點啦，保險有咩作用？所有成熟嘅經濟體咧，保險都必然有嘅存在嘅，因為保險係分攤個風險。舉例好似大銀行咁樣，上次有個小小火災出現，始終有個窒礙啦，對成個生意上，咁保險就可以一個保障。你可以置翻啲貨，跟住保險公司會賠翻一啲嘢俾你哋。呢個係風險攤分嘅機制嚟嘅，咁所以保險係生意上必然要嘅嘢啦。中間有個怪嘅嘢嘅，怪現象嘅，就係俾咗錢出去嘅嘢，就一定要攞翻啲着數。咁但係保障有陣時係冇睇唔到噶嘛 ，intangible 噶嘛。咁其實保險就係保障啲如果要發生嘅嘢，佢會填出嚟幫你手去過渡到呢個波折咯。有啲人就話：買保險會唔會我寫個投保價多啲，咁我可能會賺到錢啊？其實喺保險香港嘅保險法例嚟講咧，係有法例監管嘅。你唔可以喺個保險公司度賺到錢，尤其是一般保險。我舉例，如果你我用一隻茶杯啊，隻茶杯值100蚊嘅，咁你火燭燒爛咗隻茶杯，保險公司都係會賠翻100蚊俾你嘅啫，你唔會從中有得益嘅。如果你話唔係喎，我100蚊，我虛報150蚊得唔得咧？如果保險公司賠出咗150蚊，其實你係犯緊法嘅。因為你虛報咗個價值啦嘛。咁所以保險咧係唔會可以，其實唔可以賺到錢嘅。我記得咧，你同我講過一句説話咧，我覺得好值得參考嘅，麻煩講翻出嚟啦。就係保險嘅作用係唔會幫你發達，不如由你講出嚟好啲。OK， 保險唔會令你致富嘅，或者你增值嘅，但係保險係可以令你好暢順咁去營運嘅一個行業。因為有風險來臨嘅時候，保險就係保障你免受風險嘅干擾。又用翻你個例子啊，火燭燒咗，你要重新置嗰啲貨，你要知道有一個現金嘅支出。雖然唔係一個好大嘅銀碼，但係都會係一個可觀嘅數字嚟嘅。咁如果買咗保險嘅話，咁你知道保險公司係會有一個賠償出嚟俾翻你嘅。雖然扣咗折舊啊，扣咗一啲叫做墊底費啊，你都可能有一個 suffering 嘅，都有啲損失嘅。但係個損失係可以接受到。如果冇買保險，就係將成個嘅損失你要一力負擔晒。明白。咁嗰個就會比較困難啲去渡過。咁可唔可以簡單啲講，就好似我哋大銀行咁計啦。咁上次燒咗一大嚿錢咧，當10蚊咁計啦。其實保險公司係可以幫助到我哋係渡過呢個艱難時間，即係可能到時會因為有啲嘢會折舊啦，有啲貨又損失計唔到啦，或者太多濕碎碎啦。咁可能大概去到6-7成嘅左右啦，唔會幫你完全 cover 到件事，但係咧就會幫你過渡到呢個難關。咁樣嘅比例啱唔啱咧？啱啊，的確啊。咁至於第5題啦，火災之後若果又買到家居保險啦，或者任何嘅保險啦，嗰個要 claim 嘅次序係應該點樣咧？第一件事就係先安頓先，冇諗住保險住。安頓咗之後，跟住通知中介，因為中介係幫你發聲嘅喉舌，揾保險公司去安排一切嘅嘢。咁中介最少會俾張 claim form 你咧，或者會幫你寫低咗成件事嘅事件發生，跟住匯報俾保險公司。咁如果個損失都有咁上下數目，即係可能過咗10萬嘅話，保險公司會盡快安排公證行落嚟
地方，佢係咪燒咗幾多？咁就係一個好標準嘅report 咧，就由公證行嗰邊去做。餘下來嘅就係你一張列表列出佢損失咗啲乜嘢，咩項目，舉例一隻杯，一張台值幾多錢，或者購買時間係幾時，咁樣咧係方便公證行咧再去細分嗰啲賠償準則，每個項目要賠幾多錢。咁如果做得快嘅咧，咁其實可能2-3個月裏面就完成曬兩件事，保險公司就出票俾翻個保單持有人。咁我可唔可以 summarize 就係你屋企有啲比較特別貴重嘅嘢，例如有啲可能金器啊，即係你買嘅時候咧，盡量將嗰個收據咧就揾個安全嘅地方收埋咗佢，即係就算真係萬一水又好、火又好、天災都好，嗰樣嘢會保存咗喺度，就可以作為一個證據咧。都好嘅嗱，唔單止收埋嘅，因為其實舉例一個大啲嘅火災，你可能收埋咗喺屋嘅 A 房，你擺咗喺 B 房，咁但係都可能係燒咗㗎。而家方便嘅就係可以做一啲電子存檔咯。嗯，明白。咁就可能擺咗喺啲 cloud 度，咁去到最後冇晒文字上嘅證據，但係都有圖像，真係有呢啲 item 響間屋都出現過係你嘅。咁保險公司都好多時都會接受呢一啲嘅客觀事實嘅，咁就去做賠償咯。明白，咁即係到最後咧，大概3個月左右啦。即係如果順暢嘅話咧，就可以得到保險公司嘅賠償啦。可唔可以咁講啊？係啊，我唔夠膽講話有啲公司咧就好推崇話，我哋幾多日後就會出到張票。現實啲去講就係話，火災之後或者係一個損失之後，定咗心嚟報保險公司 adjuster 落嚟睇完，跟住開始做列表，其實嗰都差唔多成個月，或者最少都成個零兩個禮拜。保險公司開翻路，開始計數，開始寫 report， 咁嗰度可能係個半月嘅時間。會有第一個 offer， 咁當中有陣時可能會有啲 negotiation 有啲議價嘅問題，咁可能2個月到會翻到嚟，跟住喺3個月裏邊會出到張票或者嗰個資金會到保單持有人手上，咁大約都要2個零3個月。大家都學一啲嘢啦，係啊，保險又唔係神秘嘅，好多時都啲人覺得保險好貴啊，或者保險係你買咗都好似冇用嘅。其實有啲老話就係保險最好就係冇用，係你俾晒啲保費咯。咁但係買一份合適嘅保險，生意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好啊，多謝你 Perry 兄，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啦，謝謝你。有啲咩問題再俾啲我啊？好啊，電話我啊，唔該晒。好，拜拜。作為一個男人或者一個屋企嘅支柱，當有事情發生嘅時候咧，我哋更加要沉穩、堅強咁樣去面對、去解決事情，因為好多人會依賴我哋。但係實際好似我嘅例子，事情發生咗幾個月啦。當夜晚有電話響嘅時候咧，其實心咧我都會砰砰砰砰咁跳得好快，甚至乎發夢嘅時候咧都會回憶起當時發生嘅事情。若果你哋需要揾人傾偈嘅時候咧，我知道政府咧係有啲專家咧係去幫助大家，而亦都可以分享下你哋嘅事情俾我聽㗎。希望今次呢個關於保險嘅經驗幫到你哋。有問題嘅留言俾我啦。